你好啊，英姐。咁咧就係我想問下咧，你係咩身體有咩狀況嚟呢個上水，即係海禧商場呢個上水咧，全康科技養生館咧，即係進行呢個做呢部儀器嘅治療。我係腳痛啦、腳腫啦，咁咧行路都行唔到啦。咁啊，經朋友介紹就過咗嚟用呢部儀器。哦，咁啊，你即係曾經同我講過，就係因為係嗰個腰間，即係以前好耐嘅舊患啊，腰間即係腰間盤突出啊，係嘛？唔係坐骨神經。坐骨神經，即係以前痛整親嘅啲舊患，依家咧就翻發，所以咧令到你成隻腳又腫，個人好扯住痛做嘢都好辛苦。咁啊，你依家做咗療程之後咧，使用呢部 Only Life 嘅90加。咁啊，用咗係大概係幾日咧6日啦。6日。咁你依家身體有咩改善咧？冇咁攰啦，同埋個腳消晒腫啦，冇咁痛啦。咁啊，依家係咪好開心啊？係開心。係啦，咁啊，阿英姐咧就佢翻工咧成日要企嘅，所以咧佢隻腳咧就腫得好緊要。咁啊，依家收咗腫啊，之前呢個位咧成個一個包咁噶，依家咧巢晒皮，即係燒咗腫噶啦。咁啊，佢就通過朋友介紹嚟到我哋上水海禧商場呢個全康科技養生館，咁啊進行呢個做呢個 Only Life 嘅90加嘅療程。咁啊用咗之後咧，佢覺得咧用咗第6日個反應好好，所以好開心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廁所嗰方面又點咧？廁所正常咯。正常咗，即係冇之前咁多啦。冇咁多，冇密。冇咁密啦。係啊。瞓覺都好瞓咗啦。好瞓咗係嘛？咁啊，對呢部儀器好有信心係嘛？係。幾好。俾個手指。係好。咁啊，多謝英姐嚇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咁啊，我哋努力加油嚇。好。